門鱔嚟㗎。哦，好大。呢個吉餅，呢個唔係切吉餅啊，真係吉餅啊！真係吉餅嚟㗎。叻仔牌四季都咁啱飲，清潤養顏嘅秘製養生茶就係咁嘅樣，非常之咁好飲。試過食譜好，記得點讚同埋分享俾朋友啊！最好就梗係加入成為頻道會員，咁就可以直接贊助小弟持續創作更加多嘅養生湯水俾大家啦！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叻仔廚房。嗱，好耐咧都冇同大家咧煲過茶，咁啊，我知道咧大家而家好中意用呢一個養生煲啊，俾啲堅嘢俾大家睇先。嗱，今日我哋會煲一杯好鬼潤，我自己配出嚟咧，長到飲咗幾次不得了啊！呢杯茶好甜潤，好啱我哋四季都啱啊，好潤。熱飲、暖飲、凍飲都一樣正嘅。不過首先咧，嗱，解釋一下俾大家聽先。嗱，呢一度咧有一啲沉澱物啊，相信咧嗱，大家都會知道點解會有呢啲沉澱物啦。呢啲唔係生鏽嘅漬嚟嘅，會有啲幻彩嗰啲嘢。咁啊，我就唔仔細咁去打理啦。咁啊，自己執生啦。呢啲嘢唔係鏽漬啊，早知澄清翻先。嗱，呢一隻316L 啦，已經去到不鏽鋼。因為佢係比304係更加耐腐蝕性嘅，所以買嘅時候最好咧，真係玩開呢啲養生壺，方方便便嘅，最好都買翻啲316L 啊、316啊呢兩隻嘢咧，都係會耐酸同埋耐鹽啊，好似係啦。咁我哋咧嗱，唔講咁多，我哋即刻咧嚟講下我呢一款茶有啲咩好嘢咧，好簡單嘅啫。咁首先嗱，最多時候我哋潤肺止咳就加呢啲南北杏啦，咁啊適量啦，咁啊大概咧真係1、2手咁上下嘅嘢就 O K 啊，即係10克都冇啦，咁我哋日常飲就 O K 啦。第二樣嘢，咁啊有得南北杏咧，一般咧我哋屋企都會有呢一隻嘢嘅，就係一個雪梨乾片。雪梨乾片我哋用咧大概用2-3塊到，3至4塊，2塊唔夠力嘅，3至4塊到。見到呢啲咁嘅核仔咧，我哋搣一搣佢，因為咧佢呢啲咧會帶一啲酸味嘅。同埋咧嗱，落得呢一樣雪梨咧，我一陣就話俾你聽點樣可以和翻佢啲酸味。咁啊，即刻要快手少少啊，因為我呢啲嘢全部咧見佢有水氣，都係喺雪櫃嗰度攞出嚟嘅。嗱，明目嘅功效呢個仲特別，有咩咁特別啊？呢一個咧嗱，換咗個樽啊，呢一個咧係已經係熟咗嘅杞子嚟嘅，所以都係一樣嘅啫。不過可以就咁食都 OK 嘅。咁啊，落翻幾粒落去。呢一個係咩咧？圓肉。圓肉我哋擺翻3-4粒咧，又安神啊，又成咁樣樣啊，呢啲基本日常嗰啲嘢啦。百合咧一定要落翻幾片落去，咁煲出嚟啲茶色咧又白淨啦，又夠潤肺啦，咁啊又係少少啦，俾翻一手仔佢就 O K 啦。我哋養生茶就係咁方便噶啦。嗱，我就好省略啊，就咁去沖一沖，你中意浸佢又得，唔浸佢都 O K 嘅。係咪好方便啊？嗱，咁啊抌晒落去先。咁由於呢啲係玻璃咧，就輕手少少啦。之後仲有一樣咧，啱喺雪櫃度攞出嚟啊，爭啲唔記得咗話俾大家聽。呢啲咧嗱，麥冬啦，就係好滋陰啊、生津嗰啲嘢。咁我哋咧求其沖一沖水 O K 嘅，因為我已經試咗啦。係啊，試咗咩唔使浸咯。係啊，因為有一陣都講翻個時間俾大家聽。咁啊，最緊要小心啲嘢濕咗就 O K 啦。最後呢一款茶飲咗個靈魂就係佢啦。呢個係咩嚟？桔餅。咁我買咧係呢啲好大塊嘅桔餅嚟嘅。你一般買咧原個都係咁大個啫嘛。但係我呢個咧係啲潮州桔餅咁大個。哦，好大。呢個桔餅柿餅啊，係柿餅。呢個唔係柿桔餅啊，真係桔餅啊。真係桔餅嚟㗎，大桔餅嚟㗎。啲潮州桔餅係潮州個地方先至醃到咁樣嘅桔餅啊。點食㗎？啱啱有一個人買到咁大。點食啊？煲湯。就咁食，就咁食。就咁，我哋潮州人咧，以前咧逢過年都要買2個桔餅，大桔餅、大桔㗎嘛，擺喺屋企，擺喺屋企。好得意係嘛？呢啲係油碓嚟。係啊，油碓啊！幾錢食？照稱，係78。你啱啱係咪攞到錢？45蚊。係，我收到你嘅錢，我驚唔驚？唔使找，唔使找。OK。係啊，冇數冇數。要細隻係嘛？要紅嘅喎。呢隻係咪？好好。哦。冇錯。焗水。焗水又得，你翻去切咗，擺喺啲玻璃罌嗰度咧，焗幾耐都得噶。有時咳咧，可以去煲嗰啲。係啊。青欖。係青欖，檸欖。係啊。多謝。已經放咗好耐㗎啦，多謝你啊！夏天冇呢隻貨啊，冬天先有㗎。係咁過癮，所以已經係分開咗咁大件㗎。咁佢個好處咧，嗱講好飲嚟講咧，佢加埋落去咧就會有陣桔味，唔係講少嘅。咁我都喺雪櫃攞出嚟啦。用嘅時候咧，我就唔會洗嘅，直接咧嗱一定要咁去做啊。咁啊間生咁樣去切一啲片，咁
咁你款茶咧就非常之咁潤啊，好飲啊嗱。2至4人左右，我哋用1個吉餅剪鬼碎佢，咁你4季都咁啱飲啊。咁啊，小心呢啲糖粉咧會去溶咗啊。我哋一陣整完咧，即刻擺翻個雪櫃，以免佢溶雪。咁吉餅除咗好食之外咧，個好處咧就係能夠係理氣止咳、化痰、潤肺清熱、健胃助消化同埋預防呼吸道疾病等等嘅。所以呢款茶除咗好飲之外咧，仲係好鬼潤嘅。最後我哋要加幾多水咧？嗱，2至4人啊，咁我哋有線噶嘛，咁我大概咧1200毫升左右啦，1200到1300毫升左右。咁可能你會話叻仔有咁多嘅功能，我哋揀邊樣啊？我哋揀燒水，咁基本上你任何一個呢啲咁嘅養生壺咧都有燒水啦。煲起咗之後咧，我哋就熄鬼咗佢，咁就 OK 噶啦。焗大概咧10至到15分鐘到，咁呢款茶就超級好飲噶啦。滾起咗之後，你就會見到佢咧得到淺淺嘅黃色，所以而家飲咧就一定唔掂啊！最少咧焗佢10分鐘，我咧就有時間就焗夠佢15分鐘。咁啊呢一度咧唔使話 keep warm，我直接熄毀咗佢 OK 啊！咁啊記得熄埋個蘇位咯，我自己就咁一陣咧，你先會見啲嘢沉咗落去咧。咁呢啲嘢先至叫做透咗一大半咯，因為呢一款茶咧，我自己咧就會翻煲多一次嘅，但係第2次煲咧我就落800至到1公升度，咁都仲係有味嘅。OK， 嗱咁啊焗完之後，我哋又睇下呢個顏色會變成點啊！好啦，15分鐘之後，我哋望下啲茶色幾靚。嗱，咁我開咗個蓋咧，就會更加之夠光入到去，真係金黃色噶。咁另一樣嘢咧，我哋呢啲嘢全部冇浸冇剩啊嘛，所以咧一定係可以再去翻煲多一次，都仲係夠力嘅。嗱，我哋即刻望下碗茶係咩顏色咯喎。嗱，過咗15分鐘就咁樣嘅金黃色咁嘅，好正好正啊！再焗多一陣咧，越焗越好飲，唔係講笑。15分鐘係啱好僅僅合格。嗱，試翻啖先。煨一煨佢咧，咁啊夠晒清潤啦。放涼飲有一個味道，熱飲有一個味道，非常之咁潤嘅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咧小弟秘製嘅呢一個潤心又潤肺嘅一個養生茶啦。咁啊幾時都咁啱飲噶啦。咁啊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呢啲養生茶食譜咧，記得點讚、分享、訂閱，加入成為頻道嘅會員，咁就可以直接贊助咗小弟咧，持續創作更加多嘅美食靚湯俾大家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今集我會煲一款由細飲到大，每逢遇到喉嚨痛、聲沙咳嗽嘅時候咧，長老都會即刻煲嚟飲嘅龍脷葉枇杷止咳潤喉茶。咁見效咧真係非常之快嘅，仲要係速成版，因為可以盡快煲完咧就盡快有得飲啊嘛。咁希望大家飲完之後咧喉嚨都即刻舒服晒，唔再聲沙咳嗽啦〜